哋嘅青年人咧，其實正正就要去追夢嘅時候啦。我嘅夢想咧就係做一個男護士啦。因為我咧其實之前咧都試過入醫院去做左手骨折嘅手術啦。喺嗰時咧，其實我見到其實男護士嘅工作咧都有好大嘅使命感，同埋會幫到人，所以我嗰時就開始覺得男護士呢個工作好似幾正，同埋我喺學校都中意生物，同埋我係選修生物科，所以都對呢個職業係有一個憧憬。大學嘅話，我可能都會揀翻護理呢啲科目。我嘅夢想，目前為止都係警察，揀翻啲可以操得到大隻，然之後又可以有穩定收入，然之後又可以好似有啲貢獻對社會，然之後咪係咯，警察好似。我想從事即係大個可能會想從事一啲關於車嘅行業啦，即係譬如可能你話做車嘅經sales 都好啦，我覺得依個冇問題。總之係關於車嘅我就冇乜問題，我覺得可能會特別研究某幾個型號咁樣，即係會睇下，即係直情係會揾個說明書去睇下入面當中嘅，即係成個引擎係點樣砌啊咁樣。係啦，雖然係唔係好明每一個零件嘅作用，但係都想認識一下。我嘅夢想係希望大個可以一直跳舞啦，即係希望可以繼續跳舞同埋做咗老師啦。咁跳舞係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嘅一個興趣啦，同埋做老師係希望可以教到多啲小朋友，自己都會開心。讀書會俾多啲心機落去啦，跟住之後揀科就多數會揀文科。我的夢想就是跳舞啦，我都是喜歡跳舞的，所以就想以後可以跳多些舞，就是夢想之一。參加多些興趣班啦，之後就可以培訓下自己的跳舞底子咯。可能當跳舞是一種興趣，平時在學校或者是得閒去下表演比賽咁樣，我就即係喜歡跳舞，就可能想做嗰啲編舞啊、教賞舞嗰啲事。